嚟唔到現場，但又想買翡翠嘅姊妹，而家坐喺屋企都可以揀翡翠啦，一條都係批發價。你喺線上都可以感受到源頭翡翠嘅魅力啊！就好似呢手飄花手壓皮，個底夠透夠潤，睇落去好清爽，啲飄花又靚又靈動，唔係嗰種亂晒嘅碎花，係淡淡嘅綠絲，就好似滴咗滴墨水落喺清水度。嚟唔到現場，但又想買翡翠嘅姊妹，而家坐喺屋企都可以揀翡翠啦，一條都係批發價。你喺線上都可以感受到源頭翡翠嘅魅力啦。連依呢度有幾萬隻翡翠手鐲，全部都係明碼標價嘅。無論你想揀咩類型嘅手鐲，都冇連依我揾唔到嘅貨。唔講咁多啦，先起貨一條俾你哋睇下先。加工之後，呢隻飄花手鐲總水放晒出嚟啦，個底透到好似塊涼浸浸嘅冰咁，上手一睇就好顯白，啲飄花又靈又靚，淨係細細嘅嫩綠色，襯得隻鐲更加有 feel。連依做人夠晒實在，有乜嘢講乜嘢，唔滿意包退換，仲對每一件翡翠都提供終身保養添。想睇細節圖嘅姊妹，溝個我想要。